哇，嫲嫲，你買開個生日褲啊，真係好靚啊！係啊，嫲嫲覺得好靚。我60幾歲啦，都未用過呢個幼褲咁靚。佢仲600毫升嘅用量，拼身加厚玻璃嘅材質嚟喎。嗱，佢呢個幼褲呢係好方便嘅，一揭起呢個耳，咁啊一掹佢，嗱咁呢個口呢就鼻幼呢好大嘅喎，唔會鼻死嘅喎，嗱好方便。嫲嫲，呢個點個卡入去啊？嗱，好簡單啊咋，嗱呢度嘴對嘴，咁樣一吸入去，嗱係咪？咁樣啊 OK 嘅喎，係咪？嗱，佢鼻幼嘅時候呢，嗱咁啊自動開蓋嘅喎，咁啊鼻出嚟啦吓。嗱，閉圈之後呢，咁佢就自動冚蓋噶啦，嗱全部冚紅晒嘅，咁咪又健康衛生，冇一啲蚊珠啊、蟻啊飛入去啲幼嗰度吓。咁重點呢，嗱佢一抹，咁佢又係冇幼響個紙巾度喎，係咪先？哇，真係自動開蓋自動冚蓋，好犀利啊！各位姐妹們，嗱我建議你哋呢一個家庭呢就團2個返去，一個呢係裝幼，一個呢就裝時幼，佢又方便又實用，真係好好用㗎。